好刺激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後生嘅時候咧，就係成日俾呢啲車蝦我哋噶。而家我終於明白點解咁輕鬆可以蝦到我啦。但係呢樣有啲鎮山之寶嚟喎。最大嘅樂趣俾佢閹咗添啊！係啊 ，Subaru 點解喺香港特別喺大帽山係咁青黃青白？佢真係我個四驅係應付唔同路面個 traction 係好足夠噶嘛啊！即係覺得自己手車叻咗，有呢個錯覺。呢架 Subaru S202，我之前都冇揸過嘅，而今日阿龍 Sir 揸住另外一架 S201咧，印象中喺香港冇見過。呢架車喺市區裏邊兜咗幾個圈咧，刮目相看喎，係嘛？喺市區呢啲咁唔平坦嘅路咧，佢個原裝嗰個避震咧，仲唔係咬得咁交關嘅，係可以喺市區裏邊行，好舒服地行添。第二就係個記憶紙咧，哇，好容易揸嘅，冇必要嘅話咧，我覺得用翻原裝呢個記憶紙係可以平衡到你個性能同埋實用性嘅。而家喺龍翔道塞緊上去筆架山花園嗰頭，一路上斜，又唔算好斜嘅，但係係咪低轉好差咧？又未至於千零轉咯，慢慢壓上去咯。啊，朝頭早嘅龍翔道就係咁樣。但係我哋真係要去大山試嘅呢架車。我哋問過車主㗎，佢好樂意話你喺大山試下啦 ，OK 㗎。入滿晒油啊！2001嗰條胎又換咗新㗎，即係行咗50公里，佢叫我哋幫手開咗條胎。呢一代 Impreza 嚟到今時今日仲有咁靚咧，其實真係鳳毛麟角㗎啦！10幾年前啊，你見到呢啲款嘅車咧，已經係融融爛爛㗎啦，想揾架靚嘅都唔容易。一係就改到鬼五馬六啦，一係就撞到面目全非啦。而呢架仲係咁特別嘅版本，仲可以見到咁靚咧，係非常難得㗎。車廂裏邊係冇雜音，成個狀態好到不得了啊！你知呢代車咧，其實呢架係好難，轉彎咧有啲驚驚係在所難免，但係咧呢架車仲係非常之好啊！我原本喺九龍市區揸嘅時候咧，都覺得哇架車好似夾萬咁硬㗎喎嚇，有啲真係好似我哋上次嗰架 LAR 咁硬淨㗎喎。但係而家我哋真係行凳嗰段啦。啲觀眾話中間好凳嘅喎，通常。喂，唔過分喎，好嘢喎！呢啲咁嘅接駁位咧，佢冇彈開。當然我速度唔係好快，但係佢真係冇彈開喎。即係個 traction 仲係好好啊。當然條胎嘅狀況好堅，亦都係有好大關係啦。啊，好啦，上到嚟大帽山啦！哇，龍 Sir 咁快到嘅？熟路啊嘛，咁啊係。喂，但係市區揸呢架難唔難搞先？我覺得真係好似一架房車咁樣喎。啊，即係話佢係夠力固之然啦，唔會話挫下嗰種啦，而且係smooth 嘅，都有少少風口啊，足夠應付繁忙嘅交通。係，好舒服嘅揸上嚟。但係我發覺呢架車嘅 turbo lag 都明顯嘅喎，你呢架明唔明顯啊？呢個 turbo lag 咧就出力嘅時候咧，即係講緊係4000轉打後。4000轉啊，係4000轉啊，都係非常之明顯嘅，正常啦，嗰個年代產品。咁又係，果然係兩兄弟車，呢架都係4000轉嘅喎。係啊。喂，咁大帽山我哋主場試埋啲彎啦。好啊。我哋盡情少少啊，你呢架先定我呢架先？一陣間一定有機會試呢架嘅，而家玩多陣先。好。好刺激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後生嘅時候咧，就係成日俾呢啲車蝦我哋噶。而家我終於明白點解咁輕鬆可以蝦到我啦！呢架車係非常之容易揸。而家我哋係將佢嗰個 central differential 咧搞到最細嘅，所以就比較容易係會有甩尾。真係不得不讚呢個波箱，3萬幾公里，肯定係車頭同埋波箱嘅啲隻冇喐過嘅，而且個波箱咧。個結實度咧好肯定，前面嗰3萬幾公里咧都係啲識揸車嘅人揸出嚟嘅。數巴攞行大帽山真係冇得頂，我真係覺得。尤其是呢啲咧，即係特別 tune 嘅就更加好添。如果呢架套巴2000年初個年代咧，都相當驚人嘅，因為嗰種爆炸力，你唔覺得 EJ20係會有嘅咯？哇！個尾開始爬行出去嘅時候，突然間好慢嘅動作，呢啲係叫咩啊？
呢啲咪叫過癮咯。喂，我唔記得拍添，我都有個 New Black 呢一個 tailor-made 嘅鏡片啊，太陽眼鏡片我係都有嘅。今日咁猛太陽應該戴嘅。喂，但係你近排又好似又去 New Black 喎？係啊，早輪阿福帶我去佢 IFC 嗰間新店啊！啊哇，裏邊好多靚嘢，琳琅滿目，我睇到我唔捨得走。啊，咁你又配多副眼鏡啊，老友？你好多副咯喎！擔靚啊嘛！同埋我今次配呢副咧，係專門為駕駛人士設計嘅防眩光眼鏡。配好咗之後俾你睇下，好靚仔啊！龍 Sir 有好多副眼鏡。喂，龍 Sir 玩新眼鏡喎。係啊。上次我哋配完呢個 Woden's 嘅鏡片咧，同埋大家都配咗新眼鏡框啦。好多觀眾都問：呢啲眼鏡好靚喎，究竟喺邊度配嘅咧？係啊。如果眼你咧，你應該睇到，其實我哋去咗 New Black Optical 嘅。冇錯。而家佢哋喺 IFC 開咗間最新嘅鋪頭，我哋入去睇下咩新嘢玩啦。都好啊。The New Black Optical 唔覺已經開咗第6間分店啦，最新一間就喺中環嘅 IFC 入邊，係繼銅鑼灣希慎之後港島區嘅第2間分店。呢幾年佢哋 keep 住引入好多最新最 update 嘅流行鏡框，唔止有好多有品味嘅歐美款式，我最中意嘅日本手造眼鏡都有好多選擇嘅，間唔止仲會同明星出名嘅牌子合作限定 crossover 款式，想揾副啱自己又 trendy 嘅眼鏡，去 The New Black Optical 一定幫到你啦。喂，阿福啊，係呢度真係好多唔同中高檔牌子嘅眼鏡，琳琅滿目喎。非常多啊，同埋佢有一啲產品係專為駕駛者而設嘅，不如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好啊。作為一個戴開眼鏡嘅駕駛者咧，夏天成日要普通眼鏡、太陽眼鏡換嚟換去都幾麻煩嘅。呢款我哋都用緊嘅 Clip-on 太陽眼鏡鏡片就好方便啦，簡單扣上去自己副眼鏡就用得。最正係同一般通用款唔同，會跟翻眼鏡鏡框形狀去訂製，扣上去咧冇違和感嘅。連日本金枝眼鏡都有用佢㗎。嗱，我揸長途車咧，最中意用呢個太陽眼鏡 clip 啦。我中意佢咩咧？第一，佢係啱晒位啦 ，tailor-made 啦。第二咧，佢相對於其他夾嗰啲咧，佢係非常之穩陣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嗰個顏色咧係啱好啊，唔會話太深。我揸住佢入隧道咧，都唔會話忽然之間睇唔到嘢，係如常咁揸。我覺得戴眼鏡揸車最大障礙就喺夜晚啦，暗咗嘅環境同埋馬路上面嘅燈光咧，都影響到視野嘅。喺 The New Black Optical， 你都可以揾到專為應付呢啲問題嘅 solution 喎。咁啱啱視光師同我介紹咗一啲專為駕駛者而設嘅鏡片啦，其實佢當中涉及咗2個技術嘅。第一咧就係入到一啲陰暗啲嘅環境，例如天陰嘅時候啦，又或者入到去啲暗啲嘅停車場咧，佢可以減少嗰個光線對於視力嘅影響嘅，睇得清晰少少。另一種咧就係一種防眩光嘅 coating 嚟嘅。我哋平時揸車最忌咧就係例如夜晚見到啲街燈啊，或者對面車嘅頭燈啊，啲光好散，好多眩光影響我哋睇其他嘢。咁呢種 coating 咧就可以令到個眩光減少65%，令到你揸車更加安全、更加清晰嘅。呢副眼鏡號稱係專門為駕駛人士而設嘅，譬如同埋一個車牌啊、路牌啊。咁我以前眼鏡有睇到，而家呢副眼鏡睇到。咁但係睇出嚟嘅字咧，個分別就好似一個 inkjet 同一個 laser pen 打印出嚟咁嘅分別啦。即係嗰啲字嘅邊咧，明顯地清楚啲啊，嗰啲線條係實啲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我最中意咧就係對於對面有光，譬如車頭燈啊或者街燈啊，尤其喺雨天嘅時候咧，佢反射出嚟嘅光啊，或者直射到嚟嘅光咧，喺個眼鏡嗰度咧係冇化開嘅，令到喺咁嘅環境之下駕駛係冇咁攰嘅。呢個係最明顯嘅分別。嗱，仲未完㗎，仲有一款車廂專用嘅變色鏡片咧，推薦俾大家。何謂車廂專用呢？市面上有啲變色嘅鏡片係靠感應 UV 去變色嘅，但係擋風玻璃本身係會隔走大部分 UV 嘅，所以嗰啲鏡片咧喺車入邊就發揮唔到功效啦。我揀呢款咧就會因應光度去變色，所以就算喺車入面，只要出面好光好殘眼，一樣係可以變到色嘅。雖然唔會好深色，但我用咗一排都覺得夠用㗎啦。入咗隧道都冇乜影響，夏天戴一副就搞掂晒啦。如果大家最近都想配眼鏡咧，不妨去 The New Black Optical 睇下，相信你都會揾到你心水嘅眼鏡嘅。喂，近排我哋好有 Subaru 緣分喎，
係啊，試完價，我唔識再讀嗰個名啦。總之有一部好勁嗰部啦，跟住有部 22B 啦，咁跟住就有呢一部啦，就係 S201。因為 22B 嗰個朋友話佢有另外一位朋友就係有 S201 嘅。哇嚇，香港喎，係啊，出咗牌啊，係啊，哇嚇，聯絡咗，原來呢位朋友係仲有 S202。我其實好想拍201嘅啫嚇。咁但係呢位嘅車主朋友咧就話，其實 S202咧就係好唔同嘅嘢嚟，好值得試。咁佢都好想我哋體驗下。S201係一部望落去都好奇特嘅車，似係啲嘢係煲安嘅嘢嚟嘅，成個車身結構。話就話出300部，但係實際登記咗有 record 嘅底盤咧，好似係得87部。而家呢部係85部，尾3嗰部咧。呢架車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應該係 Subaru 第一部突破咗日本嗰個 Gentleman Agreement 嘅車嚟嘅，即係280匹。呢部係已經係300匹嘅車啦。咁當然所有嘅 STI Tailor Made 或者係 Special Unit 咧，都係將佢哋手頭上所有嘅招數砌晒落去。呢一架都唔例外嘅。尤其是呢一架咧，大家知道呢個係一個初代殼嚟嘅啫嘛。係啊，GC8嚟殼嚟。初代殼咧就行到2000年咧就轉第2代嘅殼嘅。係啊。咁而呢一架 S201咧就係喺佢轉殼之前，即係最後嗰幾個月做出嚟。幾個月啊，係啊，幾個月啊。做下都做唔晒300部咧，就因為佢都轉咗殼啦，都揾唔到料嚟炒餸啊。同埋真係大差別咯，即係個底盤。冇錯冇錯。頭先你喺度試個車身剛性就已經試咗啦。呢個係90年代產品，嗰個係2000年嘅產品。雖然頭尾係爭幾個月啫，但係就係唔同世代產品嚟。係啊，實際上呢個係 Version 6 RA 嘅版本嚟嘅，咁啊再透輕啲，所以1200幾公斤，馬力重量比都幾犀利。300匹嚟講，你感覺點咧？喺未曾去比較第2架之前咧，係非常之有即係90年代嘅車嘅感覺啦。無論嗰個 size 啊、scale 啊、車身嗰個震動嘅感覺啦，喺市區揸咧係非常之輕鬆嘅，就當架普通嘅房車咁揸得㗎啦。咁而當我哋要發揮佢嘅動力嘅時候咧，都係猛嘅。凡事都係講比較啦。咁揸完嗰架之後，發覺嗰個更加猛啦。咁但係總嚟講，呢架係力量係充沛嘅。咁而轉彎咧，亦都係你覺得個車身真係唔夠強啊！佢影響到懸掛系統嘅工作。即係雖然呢度懸掛系統係好靚嘢嚟嘅喎，靚嘢嚟㗎，即係倒置式嘅Damper啦，咁然之後你睇下嗰啲連杆啊，全部都係 STI 專用嘅 linkage 啦。但係轉彎嗰個精準程度咧，即係就係90年代嘢嚟，都冇辦法可以強求咩嘢，因為你始終就係能啊！我可以咁講咧，就係將佢調教到咧盡晒啦，天花板就喺度。咁但係呢架咧，佢係有我哋最中意嘅 STI 嘅 DCCD， 對於中叉嗰個鎖緊咧，去調教前後嗰個 traction 嘅比例。即係如果大家玩 STI， 大家都好熟悉呢樣嘢嘅，係我哋玩 STI 咧個主要樂趣來源嚟嘅。不過其實 S201咧，除咗個外形真係相當奇特之外咧，佢個擾流嘅設計都唔係流流地嗰種嚟嘅，即係唔係雜亂咁，我加啲圍板落去，好似圍封一啲嘢起建築物咁，唔係咁樣嘅。雖然車身加咗出嚟嗰啲好四方形嗰啲部件咧係玻璃纖維嘅，但係聽聞 Subaru 係揾過去母公司富士重工嘅航天部幫手去搞啲 aerodynamics，但係就冇公布數據，啲 downforce 係點啊？不過日本仔係唔中意公布呢啲嘢嘅。另外就係呢架車嘅避震咧係原裝嘅9R避震，咁所以呢個係又係幾另類嘅喺當其時。但係我哋今日咁揸咗一日啦，覺得佢而家呢個 setting 咧平衡咗各方面嘅需求。即係除非你係專家或者你係針對性地有啲目的嘅話咧，否則佢真係唔好搞佢。我自己揸呢架車嘅感覺咧係好似你所講，好有90年代嗰種味道。即係除咗個車架嘅軟硬度令到你有嗰種操作嘅反應之外，成架車成日都想去拋出去嗰種感覺嘅。呢個亦都係同你所講車架唔夠硬嘅其中一個因素嚟嘅，因為佢撐唔到啊。個尾又好似成日想行咁。其實我覺得當其時嘅 Subaru 係好想將架車係做到好歐洲化，即係佢想討好啲歐洲人多啲。同埋你講個力量佢有300匹，嗱當其時我啲 STI 都280啦，都唔係流噶啦。我覺得佢係大力咗嘅，但係又未至於話好誇張地令我眼前一亮或者哇爆震我腦袋咁。只可以話個扭力係仲有 Subaru STI EJ20嗰種低轉，仲係幾唔錯嘅。
再加上我哋揸埋嘅 S202之後，呢架扭力真係好好。不過佢嗰個轉數上去嘅表現同阿202又真係截然不同。表現下個個性好唔一樣。係啊，202咧，佢開始發力嘅時候咧，稍有啲turbo lag，跟住你捱過咗嗰個 turbo lag之後咧，嘣一聲，火山爆發咁樣走出嚟嘅。係。喂，但係我一樣嘢我想討論下啦。廠方啲資料好強調頭嘅差速係用 Helix 咧。咁係咪真係咁好咧？其實 Helix 咧有啲似 Torsen，我哋最傳統機械式嘅行壓差速咧，佢就係 preset 咗一個阻力喺度。你個阻力你唔夠佢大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俾佢 lock 住啦。你地下個 traction 同個轆之間個摩擦力係大得過佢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轉到彎，你就克服到佢。Helix 其實同 Torsen 都一樣啦，佢都係當你線嘅時候咧，佢就觸動到一啲齒輪嘅互相鎖合嘅機制。佢就會 lock 住你嘅，相對於機械式嗰啲咁樣嘅拋落咧，佢係冇咁突然嘅，佢有過程嘅。有時甚至乎聽到啲聲，你落咁，跟住就 lock 住你。但係去到最終咧都一樣，就係 lock 實咗就係 lock 實咗。只不過佢 lock 嗰個進程咧係比較漸進啲。哦，即係唔會突然間就咬住啦。係啦。咁安全啲嘅其實。咦，頭先我見到個噴水掣成日都着得。係啊，佢個水壺唔夠大，所以去到第二代嘅時候。改良哇！嗰個係水塘嚟嗰隻，好離譜喎嗰個。嗱，我哋咧就小試一輪啦，呢架 S201啦，又睇睇202係點，然之後我哋綜合咧再評述啦。一揸就覺得唔同㗎，其實非常之，即係都唔使感受個車架嘅光度先啊，淨係個引擎已經好唔同。其實係同樣都係2J20啫嘛，即係佢個壓縮比亦都係8.0，但係就改咗個 ECU 就行多啲高轉嘅，最高馬力咧而家去320匹呢部車。咁佢有大啲嘅改變就係 variable valve timing 啦。哦，係啊，令到中高轉上去嗰下應該係有幫助。其實個扭力都大咗唔少嘅，同一部計有咗呢個 variable valve timing 之後。我仲諗住佢會多啲喺嗰個低轉嗰度做嘢咧，點知留翻去最後嗰段。其實呢個係咪真係任你搞嘅咧？呢個系統係冇錯，大家都係 variable valve timing，但係你點樣去用呢一個咁樣嘅工具咧？去滿足你邊一段咧，其實都係可以透過調校嘅。但係有一樣嘢奇咧，就係理論上有啲車係應該越嚟越低轉扭力好噶嘛。呢架好明顯就唔係喎。而家仲好啲喎，我覺得，好似你所講喺市區行，基本上似一個大少少 CC engine 嘅車咯，所以你唔使擔心話我成日要轉波啊，慢行過好辛苦啊。呢架咧，我喺農場道揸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仲可以嘅，但係跟住喺大帽山再揸耐啲，個 engine 亦都熱得犀利啲啦，就發覺咦，真係好明顯嘅差別喎。2.0嘅機器啦，Turbo。你再揸多啲馬力出嚟咧，你唯一可以做就係俾多啲油啊，行個突啲嘅 cam 啊，係，turbo 巴數再大啲啊，啲冚唪唥都係吹谷出嚟。一吹谷嘅話咧，你就放棄少少低轉嘅。係，不過亦都講得白啲，呢一架係 Type C 嘅系列變出嚟嘅嘢嚟嘅，當然係 GD 嘅系列啦，即係2000年最新嘅 model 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叫得 Type C 咧，個情況有啲似我哋上次試嗰架2006年嗰架。佢都係 GD，亦都係 Type C。逢係 Type C 咧，真係好偏向 competition 嗰邊㗎啦。咁所以佢咁 tune，亦都唔係話冇個 logic 喺度嘅。不過我有一樣嘢係好讚歎呢部車嘅，就係佢個底盤真係冇得頂嘅呢個。包括成個底嘅架啦，再加埋個懸掛嘅 setting 啦，我係覺得好中意嘅。但係你打開同個201比咧，其實啲料會差唔多。係喎，係喎，就係嗰個魔法咧，就係來自個車架啦。即係其實你個骨架好咗，你就做好多嘢都更加有效果啦。冇錯啦，啊！即係其實201已經係落手頭上最好嘅料落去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呢架亦都係啦。其實佢哋嘅時期都爭幾個月嘅啫嘛。係啊，仲有嗱，頭先我哋講啦 S201實際上應該係賣出87部嘅，但係呢架咧限量400部，仲比 S201仲多嘅。但係好短時間就已經賣晒啦。咁仲有啲咩改動咧？即係佢嘅 ECU 改咗啦。咁你 turbo 啲正常一定有執過啦。ball bearing 嘅 turbo 啦，個尾鼓係 titanium 㗎啦。仲有好多即係盡量減重嘅方法。雖然佢個重量依然係比 S201係多嘅，但係佢嘅馬力又多翻啲喎。
所以成個馬力重量比呢架係叻過2.1嘅。咁點減重法咧？嗱，唔使講啦，倒後鏡係手動㗎啦。咁嗰架都係，其實嗰架你話似咩話？東莞臘腸啊！臘腸嘅鏡。咁呢架就係好普通嘅一個鏡啦，就唔係嗰啲子彈鏡我哋俗稱。據車主講咧，其實尾箱其實嚟嘅時候係冇嘢嘅，淨係見到金屬皮嘅啫。有士啤胎嘅，但係連個擠嘢嘅板都冇嘅。而家你見到嘅只不過係自己後期加翻去，真係好唔方便，擠少少嘢都擠唔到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呢架車，我哋試嘅時候都發現到一樣嘢，冇 DCCD 嘅喎。係咧，反而 S201有嘅喎。就係為咗減重咧，連嗰嚿嘢都減埋。係啦，哇！但係呢樣有啲鎮山之寶嚟喎。最大嘅樂趣俾佢閹咗添啊！係啊。咁但係佢補償翻嚟嘅就係佢個頭碌個 LSD 咧，就用一個更加高一級嘅嘢。係。嗱，佢個結構你望落去咧，就好似一般嘅 power lock 咁樣嘅，即係用啲摩擦碟咁樣。路面嘅摩擦力唔夠佢大嘅話，佢就 lock 住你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睇真啲佢嗰個摩擦碟咧，第一個有好多塊啦，multi-play 嚟嘅。第二咧就係嗰個摩擦碟究竟有幾大摩擦力咧？原來係同你踩油嗰個力量係有關係嘅。即係話你如果你俾油俾得緊要，你加速住佢嘅話，你會壓得實啲嘅喎。哦，OK。咁於是乎咧就會得到一個效果嘅。佢要 lock 咧唔會即刻 lock 死你嘅喎，即係可能係會越 lock 越大力，係漸進嘅嚇。而嗰個漸進嗰個幅度咧係同你踩油啊嗰個馬力輸出係有關係嘅。另外一點就係如果你左右碌嗰啲唔同摩擦嘅路面咧，一邊好線啊，一邊係有摩擦力嘅話咧，佢就會將嗰個動力咧就傳去有摩擦嗰邊，有 traction 嗰邊多啲。咁就令到你喺啲好複雜啊或者好唔理想嘅路面咧，動力輸出咧都可以維持嘅。咁呢個對於越野賽啊，對於跑爛路啊，相當之有用。呢套嘢好似叫 SureTech， 做 Supercharge 好出名嘅 Eden 嗰間廠。係啊，大廠出品嚟。大廠出品嚟嘅。其實有咗呢樣嘢，亦都印證咗咧 Subaru 點解喺香港特別喺大帽山係咁青黃青白。佢真係嗰個四驅係應付唔同路面個 traction 係好足夠噶嘛。再加上你覺唔覺得呢架車有咗呢個新嘅 GD 呢個底盤之後咧，懸掛撐起上嚟嘅動作係更加平穩嘅。係啊，我哋喺啲比較急啲嘅彎咧，如果揸嘅 S201咧，一手扭埋去咧，多多少少都要修正下。係啊，呢架咧就真係一手扭落去，淘汰係唔使喐噶啦，佢就會行晒嗰條線出嚟㗎。係。咁齋上嚟咧有另外一種樂趣喎，真係得心應手喎，即係覺得自己手車叻咗，有呢個錯覺。不過當然都要你嗰個扭軚嗰個準確度係要啱先得嘅。除咗你話兩個轆，一邊轆嗰啲線嘅，一邊有轆嗰啲有 traction 嘅，我哋可以發揮左右唔同嘅動力啦。譬如攻嗰啲好窄嘅彎咧，你個車有重量轉移噶嘛。於是乎令到一邊所受到嘅負荷多啲咯。係啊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再篤油嘅話咧，我哋如果係普通嘅 power lock 咧，就嗰邊唔夠 traction 咧，就會 lock，結果咧就連左邊都累埋。係。佢而家呢一種咧，就可以令到就係我重量轉移嚟咗呢邊，我就俾多啲動力呢邊，就唔會即刻一下子就破壞咗你成個頭轆左右動力分布嘅平衡。咁呢樣嘢咧，令到喺啲窄彎啊、大馬力嘅輸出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呢個功能。所以用呢一個我都覺得喺呢部車係合理嘅，因為呢架車咧辛辣好多嘅，同 S201 比，即係你一去到係完全好似兩個世界咁喎。即係喺篤油出彎嗰下咧，個 traction 特別勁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其實同埋嗰個中尾段個力量亦都係爆啲嘅呢架。呢架係原裝尾喉，但望落唔似原裝喎，120mm 嘅直徑。係啊，單出尾喉。望落似改裝，但係你睇真翻嗰啲字啦，同埋條喉咧，嗰啲顏色咧，你都知其實冇好重大嘅改裝。啲重大改裝咧，你知啦，好多都拆晒啊，去到個死油末端又燒埋一份啦，啲色水好快會變噶嘛。但係呢架車嗱幾萬公里啦，嗰條死油冇變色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冇打矛波嘅，成條喉咧該發揮功能嘅地方咧，一路係正常咁工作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呢個 brake 咧個 power 係大過我架好多，好明顯效嘅仲要。但係兩套 brake 其實都個性係相似。冇
冇錯，即係都唔會用好誇張嘅動力輔助幫你手，係啦都係需要你啲腳力嘅。係啦咁但係呢個咧，畢竟個直徑大成10%，係嚇，咁所以咧，你覺得揼落去咧，相對嗰架201咧係唔需要咁大力嘅。但係我自己個人咧，其實我中意嘅201嗰個 brake 多啲。係即係可能我哋開得唔係好快啦嚇，我覺得可以更加精準地控制彎裏邊，尤其是你做heel and toe啊，好多時候我哋做heel and toe做得唔理想咧，會破壞車平衡啊，會或者揼得太過緊要啊，架車慢晒咁樣。嗰201個 brake 我覺得係調教到啱好。咁呢架當然啦，個車係重翻少少啦，性能又勁啲啦，佢可能預你喺更加高性能發揮咧，咁所以就做翻大啲俾你。事實上佢真係唔係好十分重嘅啫，1300幾公斤，比起同期嘅 STI 房車版啦，我講緊都輕咗100公斤嘅，個比例又幾誇張嘅。就算係比起同期嘅 STI 嘅 RA 版咧，佢都輕咗唔知60-70公斤㗎，係輕得驚人嘅。我諗主要嗰個1300幾個公斤嘅來源就係成個底盤就真係剛硬咗嘅，4000轉啊真係4000轉啊！不過呢架車咧，其實係咁傾向高轉咧，佢個冷卻好似都做咗啲嘢嘅喎。咁佢有個大嘅 intercooler 啦，再加埋有噴水啦，同埋嗰啲 engine 有個 oil cooler 啦，亦都係唔需要你改裝啦，原裝就已經有㗎啦。係喺車頭前面個 power steering 嗰啲油咧都有個 cooler 嘅，2.0咁樣大推部嗰個 engine bay 一定係好熱㗎啦。所以咧，凡係需要用油嘅地方咧，都加個 cooler 放喺出邊整涼，佢就永遠都冇錯嘅。係。咁佢原裝嘅氣喉同埋水喉啦，都已經用咗靚嘢㗎啦。咁你知道玩 WRX 嗰啲買翻嚟第一件事都係改呢啲嚟嘅。係啊。咁呢個 STI 咧，就本身就已經用咗靚嘢嚟。你頭先試呢個 H 人肉剛性測試。係啊係啊。你話呢個 frequency 真係密啲㗎嘛？係啊 frequency 高就代表硬咗咁解。係咯。第一代嘅 Impreza 係用咗8。即係8年喺物料啊、工藝啊、焊接方法啊，咁都有好大嘅改變。咁所以你將個舊嘅車體攞出嚟去改咧，你點樣死改爛改咧，都只係做啲修補補嘅工作。係。最簡單就係鋼材啦，嗰個強度已經升咗級。咁你一定要等到下一代做一個新車體嘅時候，就可以用到新物料啦。咁就翻天覆地嘅改變啦。好辣啊！老細真係燒油嘅車嚟嘅，大佬有體温，仲要好高體温啊！大佬，喂，兩架車我試完咧，我就自己覺得好似嘅。其實佢執落去嗰個煲仔飯嗰啲料係好似嘅，都係臘腸有排骨啦。但係呢架就勁啦，係啦。咁呢架咧喺當其時都係勁嘅，不過 AB 擠埋一齊嘅時候，只係相差2年車啫嘛。係啊。咁你就發覺哇，呢架勁好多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架係特別啲嘅，因為數量喺世界上真係好少嘅。咁但係兩架相比咧，你發覺咧係唔同，係一個世代嘅唔同。世代唔同啊！咁你話個人喜好咧，嗱就好睇你自己係中意咩嘢。係即係我自己咧，對於呢啲車架軟奶奶咧特別有感覺嘅，因為我70、80年代讀書啲書係60、70年代寫噶嘛。佢話咧 Unibody 咧其中一個優點咧就係個車身嘅變形咧可以提供一個 ride quality 嘅舒適性，啊懸掛系統一部分嚟添，可以講。可以咁講係。但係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咧，當年啊即係60、70年代寫書嘅時候咧係當然係啱啦，但係後來性能越嚟越高，越嚟越講操控嘅時候咧就變咗呢樣嘢。係嗱，我諗幾個客觀原因嘅，安全啦，競爭啦，速度越嚟越高啦，同埋咧有啲好嘅工藝同埋物料 available， 令到你可以做呢樣嘢。係，但係咁喎，由呢一個開始咧，往後啲越嚟越硬，越嚟越硬喎。係，反而呢啲咁樣嘅咧，半生不熟咧，就變得好珍貴啦。所以呢架車揸上嚟嘅感覺係好唔一樣嘅。你要對比叻定唔叻，當然你應付咁嘅馬力，呢個係叻啲嘅。但係你又對比個感覺，係兩種唔可以做分野或者評分嘅感覺嚟嘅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好似係一本教科書咁樣，即係一個中意揸車嘅人咧，你兩部車都揸下咧，即係勝過千言萬語。係啊，你會體會到多啲嘅。呢啲車往後啲咧，你年年見到佢 spec 話硬咗幾多，硬咗幾多咧，其實係硬咗好多，但係咧，當你嗰個硬度相對於個懸掛系統嘅硬度係多咗好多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唔重要。喂，咁我哋今日試呢兩架 S201同 S202就到此為止啦。
應該都一時都應該唔會試晒㗎啦，好難試晒㗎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 IG。咁仲有就係多謝參加咗我哋會員嘅朋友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撳個加入掣嘅。仲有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我特別要多謝係今日借呢兩架係啊係啊係啊車俾我車主朋友啊，係啊真係冇得頂啊！係啊，真係冇得頂。